嗰條係啦，係啊，硬重啦，係嘛？係呢條係啊，嗯，呢條臘魚啫嘛，呢九條啊，誒，俾阿美蓮個妹啊，嗯，鱸魚，唔好俾柳姐就得啦，睇住佢喺度鱸講真。魚係咪叫做咖啡啊？嗯鮑魚啊，嗯，哇！嗰條犀呢利，條攞翻去煲湯啊，嗯，煲魚粉啊，呢樣我攞條細嘅得，係攞唔多你攞大攞細得啦。太大，你翻去煲魚粉就啱。哦，呢條都係 catfish，嗰條嗰條 catfish，嗰個哇！呢隻giant啊，係啊，犀利啊，好未見到咁。你幫我揸住個，揸住後邊啊。你呢啲攞翻嚟你煲湯嚟做。我呢個細嘅真。我攞啦。呢個唔知係咩嘢。慢做。我都係問過。攞一條俾佢咯。得啦。呢個俾你。有冇添啊？係有條添啊。 3條夠啦。係啊。嗯。你點啊？呀，攞。我一條啊，佢一條。呀。而家有2條。